今日試下咧揾呢4粒釘咧晾住隻碟，等佢可能食得好啲，係咪咧？試下㗎啫。係啊，爸爸，今日係你嘅節日啦，就係300婦女節啦。如果你係女仔嘅話嚇，我諗你應該都係女仔嚟嘅。係啊，300婦女節快樂啊！咁就係喎，我琴日見到有個後生仔夜媽媽餵你食嘢，咁哥哥餵你食嘢，你有冇食呢？咦？點解好似婆婆冇落嚟餵你啊？因為唔見啲芭蕉樹葉嘅，可能唔得閒啫。婆婆都好錫佢㗎，晚晚深夜時分就嚟餵佢㗎啦。好啦，都係嗰句啦，祝你健康快樂啦嚇，俾心機啲食嘢啦嚇。咦？好似 OK 喎，咁樣擺法，係咯，好。咗小白食嘢，落去斟水。